你 suppose 係要踢正個波。好似夏蘭特咁樣，佢個樣唔係咁好，但係佢嘅技能點晒足球，你應該要咁樣嘅諗法。所以你咪比佢踢波更加勁。係啊，周圍邊度？係咧。係。其實你未知啫，你未發覺。喺地鐵站車頭度扮車長，我話好有啲慘啊！你出賣，個個就係跟住入翻個車度，跟住自己喺度同黑車度試。你見到巴士會好開心。Last minute。
Saturday trip，我覺得係得嘅喎，我諗唔晒啦。你記住你嗰啲啊 ？OK 喎又，真係得喎。我哋星期六係咪？我哋星期六咧踢咗2個鐘咧，就係咁樣咯，打橫都搞落去咯。feel 有 feel， 好戇鳩啊！跟住係 work 嘅喎。係咪嗰一下你係諗住係咁樣 cut 過嚟嘅先？我慢慢夾落去，總之就送對面俾佢啦。乜佢有乜送啊？恭喜你啦！你可以有一對，就係因為你有助攻咗一條咁嘅。哇！屌你老味！多謝你。我要白色啦，我要打。我係白色啦。佢就係爭對。我一袋啊！一袋。要影張相㗎？好間房，好間房。我送物，我今次有用。OK 啊，呢個咪好着㗎。先，笑容，冇人笑出現，我哋多謝你。Thank you。啊，好靚仔啊 ，Matthew。好嘢。多謝。好在你入咗波咋？咁咪好密㗎啦。係啊。點樣助攻？好在你入咗。係啊。係啊。嚇死你真係！哇，幾驚！我頭先都幾驚唔入啊，個腦彈出嚟。我覺得 credit 係咯，如果你想聽你個。不過我冇辜負啊，我覺得喎。我一上場我就希望唔好再踩咁放喺度踩。點樣分波嘅時候？唔係啊，我係後波。你中有冇大抗你啊？我同你未玩咩？咩都唔係。係啊。嚟緊咧，我哋抽多個櫃嘅，自動喺等緊 ER 嗰時一個掛3個櫃。有乜你又唔到？其實唔係櫃，係嗰啲帆布，好似係啲人嗰啲咁。咁你睇睇有冇人咧有興趣咧？要學啲嘢。你大家係抽嘅，即係大家都 keep 住。唔係，但係有一啲人咧，佢係。即係譬如我交得200塊啫，咁我就唔會要啲嘢。即係其實你知係嗰啲旅館突出嚟嗰啲掛車，咁佢啲 sponsor 俾 treasure 啲，我冇興趣，幾廿蚊㗎，真係都係錢啊！你唔中意呢個決定。但係抽嘅即係要報名嘅，唔係佢助攻就唔會嗰個就唔係嘅，嗰個就 OK， 嗰個就可能已經着乜嘢啊？呢度物咧每個月都會有一次。即係有規約6蚊。加油啊！其實基本上咧，你哋呢度係全部一班㗎啦嘛。都係。你冬天有幾個月啊？5、6個月嗰度，咁你基本上個個都有。唔係要買 player of the match 個個月都有啊！我哋係咁俾波佢入獎有10個。哦，係喎，個個月都有嘅，咁佢可以睇啊？唔緊要啊，佢每踢完1次波就掉嗰對襪波。係咯，都仲有得換。下一次就靠你送第2個。個個月都有嘅，個個月。咁如果佢攞咗下個就。
咁嘅機會就大咗。你俾人淘汰咗應該。係啦，之後點我都話。你冇啊！你淘汰咗啊！淘汰咗你快啲。唔係真係呢啲開心嘅嘢，人人都有啊！呢度啊嘛。唔係。叫你女朋友下年大把，都唔使咗揾。經鬼過，今日有上次大咗啲水都冇得飲。下次就會湊埋俾大家。做下嗰個睇波嘅氣氛。你擺個天開頭杯又係應該佢嘅地方。你齋個天開頭杯其實即係波皮。哦，先有。關注啦！靚波。哎呀！出去餐廳食飯好多係啦，即係嗰啲小環餐廳啊，我哋觀劇場啊，安平呢個唔係啊，係好係食嘅，我觀話哇，我見過我試咗啦。我上張頭先擺咗，都而家兩個箱喺個堆嘢入邊，兩個合創開曬嘅。你做乜射落我度啊？成手係佢啲水。就話有咩射落去？我係灰色蓋，藍色樽身。